今次同大家分享做一個玫瑰花，同埋一個係有葉裝飾嘅信封。首先我做嘅玫瑰花用嘅紙呢係有顏色嘅紙啦，咁係17×17cm 嘅。先我哋係將佢對接咗界開，然後又再對接界開，即係一張17×17cm嘅紙呢，就係界開4張。分咗4張之後呢，我哋用每一張都會好似而家我咁樣接，係將佢接三角形。接完之後，又再去將個三角形嗰度再對接，即係三角形接2次啦。然後接完之後呢，再係接第3次。就係而家咁樣接咗3次，咁呢個三角形我哋就要接4個嘅總共。接完之後呢，4個三角形接好之後呢，就要揾一啲圓形嘅嘢啦，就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係將佢畫咗一個半圓形喺嗰個三角形嗰個紙嗰度，然後係要剪出嚟嘅，就好似我而家咁樣畫啦，4個都係咁樣畫。剪咗之後，我哋每一個剪好嘅三角形呢，都好似而家我咁樣，喺佢下低最尖嗰度呢，係輕輕剪好少嘅啫，剪咗個少少呢，然後你就好似見到我而家喺鏡頭度面見到我咁樣，係去喺佢嘅尖端嗰度呢，就輕輕剪一剪。剪一剪呢，係因為佢嗰個窿會太細啊。我哋剪一剪咧，陣間方便我哋係插落去個樹枝嗰度嘅。咁剪完之後呢，就嚟得好似我咁，第一個花呢，我哋係要剪一忽出嚟嘅。第一個花呢個花呢，係本來有8瓣嘅，我哋剪咗其中1瓣。咁一陣間呢，就佢係剪咗之後呢，黏咗之後，佢哋就係有6瓣嘅。跟住第二個又好似而家我咁樣剪，剪完之後
我哋攤開去咧，就係剪咗其中2塊。而家喺鏡頭望到你佢係因為係搭住一齊。你見我剪一個，其實嗰度已經係有2塊㗎啦。打開俾你哋睇，佢係剪咗其中嘅2塊。然後第3個，我哋一樣係咁喺個尖端嗰度剪咗少少，然後喺嗰啲接位嗰度亦都係俾個輕輕剪咗個凹。咁係一陣間，因為個樹枝嘅大細咧，佢未必上到嘅時候，我哋剪就可能要再剪嘅。咁頭先剪咗2塊，而家呢度呢個咧係剪3塊，係啦，呢度就係剪3塊。我哋剪出嚟嗰啲咧係一陣間都仲有用嘅。咁而家最後第4個咧，我哋係咁喺尖端嗰度剪少少，跟住亦都係呢個凹嗰度剪少少。咁呢一塊咧就係剪1、2、3、4啦。我哋要剪呢一個花，我哋要剪4塊，即係等於剪1半出嚟嘅。咁我哋就要係逐塊黐咯喎。咁我哋係攞住呢個係有3塊嘅3瓣嘅，我哋有其中1瓣將膠水呢個漿糊膠啦、漿糊筆啦，咁咪搽咗其中1塊咧，我哋一間就係黐埋佢。第一個黐好咧，跟住我哋係會再黐。第2個咧，我哋係用4瓣嘅，攞4瓣嘅出嚟咧，係就係搽其中1瓣，我哋就黐埋佢嘅。咁而家呢個咧，我哋係攞呢個係有5瓣嘅，黐咗佢咧，又係搽完漿糊之後咧，就係咁樣黐返去。5瓣黐咗其中1瓣咧，就有4瓣啦。咁而家呢個咧就係有6瓣嘅，又係搽咗之後黐好佢，咁又係會。
嗱，呢個都黐好啦。最後呢個就係有七瓣，佢本來係8瓣，我哋剪咗1瓣出嚟呢，就剩翻7瓣。7瓣我哋其中一瓣可以搽咗漿糊筆嘅漿糊啦。咁跟住黐埋之後呢，佢就係有6瓣啦。所有花瓣黐好之後呢，我哋係攞支竹籤啦，喺佢個花瓣嗰度去向外去屈攣佢，只係好易嘅啫。你睇到我咁樣就係捲一捲咁佢就攣噶啦。每一朵花瓣都係咁樣做啦。咁多個花瓣都屈完之後呢，就唔記得我哋仲有一塊呢係兩瓣嘅。咁呢兩瓣呢，就係咁樣，好似我而家你哋見到咁，攞個竹籤係咁捲咗佢之後呢，我哋係一陣間我嚟係做花心嘅，做個花蕊嘅。咁而家就做花枝啦。呢張紙呢就係8×16cm。咁我哋係用支竹籤一路去將佢捲咧，捲咁上下，我哋就可以掹開支竹籤繼續捲上去嘅。到尾嗰度呢，係我剪咗個雙面膠紙珠喺嗰個位，我哋捲到上去之後呢，搣咗個雙面膠紙就黐住就得噶啦。係因為呢啲紙係比較難乾啊，咁我如果用UHU 呢啲膠水咧整咗之後咧，佢乾咗好耐都仲係有一笪濕濕地咁嘅印咧，好似冇咁好，咁我所以用個雙面膠紙嘅。咁嗱，而家我哋係將個花心係黐入去個嗰個樹枝嗰支花枝嗰度啦。咁係將嗰個花蕊咧捲翻實啲咧，我哋試下插得入喎。咁我哋就用呢個 UHU 嘅膠水咧，擠入嗰個花枝裏邊個心個窿裏邊，就將呢個花蕊咧係塞入去。塞到佢入去係黐實咗，
如果唔係佢會甩出嚟㗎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係喺呢個樹枝同個花蕊嗰個位置嗰度咧，就搽膠水。落咗呢啲膠水之後咧，就套第二個入去啦。第二個呢個就係3瓣嘅，呢個係2瓣，即係其實係3瓣，我哋黐咗其中1瓣咧，變成係2瓣咁樣嘅，就黐咗呢個入去咧，跟住亦都係再搽膠水，再搽呢個 USU 嘅膠水，再套第3個入去，呢個咧就係3瓣多，你個枝係粗噶，咁我哋所以喺呢個位置呢度個花嗰度咧，再剪一剪俾佢可以鬆動啲入去。你哋都可能會睇到我個樹枝嗰度下面係攣扁咗佢接咗嘅，個唔緊要嘅。一陣間可以用支竹籤可以撩一撩佢，整翻開變翻圓啲嘅。但係我哋一陣間會係插落去信封裏邊咧，係唔會好覺嘅。嗱，咁我哋套咗入去咧，嗰啲膠水咧，我哋嘅手捏一捏佢，等佢嗰個位置係實啲。然後我哋又再套呢個，又係套之前剪一剪佢啦。點解我唔之前剪好晒咧？如果我剪得個窿太大咧，咁就唔啱位嘅，所以係剪細啲。而嗰個噏嗰啲位咧，亦都係如果剪得太咁快脆剪咗落去咧，咁可能唔啱嘅，所以係到而家嚟做嘅時候先至嚟去做咯。就係搽咗膠水之後，我哋慢慢推上去，推到上去嗰個位置係頂住啦，咁就可以係啦。你哋睇到係頂住，咁我哋隻手亦都綁實佢，壓一壓，咁等嗰啲膠水同佢接觸得好啲。咁樣睇，你哋睇到佢個位係好嘅啦。我哋跟住係攞手指啦，去慢慢一壓佢，咁等佢個膠水同佢接觸得好啲啦。咁係跟住又係做另外呢一瓣啦。用 USU 膠水係好啲嘅，佢係會唔會太濕啦，亦都會快乾啲，咁就嗰個花就會係穩陣啲。如果用其他啲膠水太濕咧，佢又唔乾咧，跟住就會腍咗，咁就會嗰個花就會甩噶啦。所以係我係用 USU 膠水嘅。你都睇到而家我呢幾瓣花都係咁樣做，你哋都係咁樣做就得噶啦。
咁最後呢一花個花瓣咧都套埋入去，咁係記得每一個花瓣套入去都輕輕用個手指握佢啦，等佢係接觸得好啲嘅。咁而家我哋就做嗰個花托啦，嗰個葉嗰個花托咧就係嗰張紙咧就係4x4cm 嘅。咁我哋又係好似接花瓣咁樣，係接三角啦。接完之後，我哋就係去因住嗰個位嚟去剪嘅。而家接好咗，咁我哋剪嘅時候就係向直嗰邊，有一邊係斜嘅，有一邊係直嘅啦。我哋喺呢度直呢邊剪少少啦，咁跟住就向斜嗰邊剪上去咧，就長啲嘅嗰邊。咁剪咗之後咧，亦都係喺下面尖端嗰度咧，係剪少少，好少就夠噶啦。其實因為我哋攤開佢個窿係會好大嘅，咁係夠入咗個樹枝嘅。咁我哋整之前，我哋剪開咗攤開佢咧，係喺嗰啲嗱有幾個你睇到佢係有啲長啲，有啲短嘅。我哋係將短啲嗰度嗰樹咧，就係接一接佢。係一陣間係整落個花嗰陣時咧，呢啲係會整出嚟嘅，因為咁樣會靚少少咯。咁樣我覺得咁樣係立體少少啫，係我自己覺得嘅啫。做個痕，一陣間我哋黐落去咧，就容易啲可以去接翻佢嘅。咁嗱，我哋套咗個花托入去咧，一路輕輕套入去，唔好太大力，唔係又會爛咗。咁套咗上去先至嚟搽膠水嘅，如果唔係佢就一膠水濕咧，佢先套入去就會掹爛佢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套到上去啦，咁係就用翻 UHU 膠水咧，又係落呢個花瓣嗰個位置嗰度。咁啊，整完之後落完啦，咁我哋先落個花托嗰度。花托嗰度咧，咁多瓣咧都要搽嘅，搽好啲膠水。咁我哋然後先推上去，係去近住個花瓣嗰度嚟去黐好佢嘅。嗱，我哋啲膠水落好晒之後咧，就慢慢推咧，推到佢差唔多到位咧。咁我哋首先係練咗大，即係長啲嗰塊先。咁然後我哋係捉住細啲嗰塊咧，係接一接佢。我哋頭先未曾黐上去之前，都已經接咗個痕嘅，所以就容易啲嘅。咁細啲嗰塊咧，我哋係接住，唔係黐落花瓣嗰度嘅，係自己黐住嘅。長啲嗰塊係黐落花瓣嗰度。咁黐完咧，咁佢係比較立體啲，好啲啦。就嗰啲長嘅花托咧，就係黐住咗嗰個位咧，係黐住個花瓣同個花瓣接觸咗，咁就唔會個花瓣會甩出嚟咯，嚇。嗱，呢個玫瑰花就做好噶啦，跟住我哋就會做信封。咁我哋做信封咧，係用一張 A4 紙，有顏色嘅 A4 紙。咁就係你而家睇到我係咁樣接嘅，係留意住我個步驟。
咁我哋係一個 A4 紙咧，我哋係咁喺嗰個位置度接咗呢個長嘅三角形啦。然後喺呢個位置，你哋留意住呢度，就喺呢度又係接上去，貼住嗰個三角形嗰個位嗰條邊嗰度咧，就接住呢度咧，又係接咗呢個都係三角形，接咗佢，跟住我哋咧就係喺呢個細呢個三角形呢個位咧，我哋係嗱，你哋睇住我就係咁樣接上去嘅，就係尖嗰度向住個另一條紙嘅邊嗰度貼住佢，咁我哋咁樣接。接完咧，呢邊咧就係咁樣接落嚟。接咗啦，咁我哋係反轉佢，反轉佢之後咧，留意住我哋反轉咧，嗰個有個位置咧，係接咗有細三角嗰個位置咧，係喺上高嗰邊嘅。我哋喺呢度接咗呢個位咧，係一個四方形咁樣嘅。我哋就喺呢度嚟去接一個三角接上去，攞條中線咧，再喺下面，再呢個指角咧就係接上嗰條線嗰個位。然後我哋又係要咁樣再去接上去，接咗佢，跟住亦都係再對接，係咁樣接咗佢。我哋係一陣間會攤翻開嚟去接啲風琴嘅線嘅，大家接咗佢，跟住接得好啲啦，對齊啲啦，咁就會靚啲嘅。最後再接多接，係接完之後，我哋就會攤翻開去接翻風琴咁樣樣嘅。咁我哋係接咗佢啦，好似風琴咁，亦都好似把線嗰度咁樣嘅接法咁接上去咧。接完我哋唔好錫住啲手指甲啊，要用力啲刮下佢，底面都係咁刮下佢咧。咁佢啲線實淨啲，會靚啲啦。咁啊，跟住呢個步驟就係咁樣咧，翻落嚟之後咧，我哋係將
嗰度風琴嗰個位嗰度咧係有一個接位嘅，我哋跟住佢咁樣屈翻過嚟，就拍翻呢邊呢部指角嗰個位置，咁係接翻佢，接好佢啦。然後呢邊咧係點接咧？嗱，我哋呢邊咧就留意住呢一邊，我哋係向翻上面，跟住貼住嗰個指嗰啲線位咧。嗱，我哋呢邊左邊就係貼呢邊啦，上高就係接嗰邊。咁呢個信封亦都係接好嘅。接好咗㗎，其實係好靚㗎。咁我哋呢個信封咧就係我嚟將我哋個玫瑰花咧插入去嘅。咁呢個信封，我哋支玫瑰花係插咗去裏邊咧，我哋係用膠紙去固定佢。嗱，我哋用個膠紙去喺呢個位置固定咗佢啦，咁佢唔會移嚟移去啦。然後我哋反過嚟之後咧，呢個信封就係咁樣嘅。咁你哋可以係如果有咩卡啊或者咩都要擠入去嘅咧，咁啊擠咗佢入去先咯。然後我哋就係咁樣黐住佢，攞少膠紙喺呢個位置，就唔好用雙面膠紙喎。用呢啲膠紙咧，佢係搣咧都唔會爛。如果你唔會擠信擠嘢入去咧，咁就乜嘢都冇所謂，係黐實佢啦。咁係可以係送俾媽媽啦，或者送俾你中意嘅人，你愛錫佢嘅人啦，係作為母親節嘅一啲心意啦。